各位弟兄姊妹，大家主內平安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嚟到從詩篇46篇入邊嚟到思想神嘅說話。咁我今日分享嘅主題喺暴風雨中嘅避難所。我就諗起喺25年前，我開始喺呢度嘅溫城嘅越南門諾會入邊嚟到牧會嘅時候，冇幾耐呢，就同一班嘅青年人，大概10幾20個，我哋就有一次去露營，唔係好似我哋去一個營地有好多間房嗰啲嘅情況。我哋係租一個營地，只不過咧當中有一個亭，有一個位置俾我哋喺嗰度啫。咁嗰一次係第一次同可以話係第一次同10幾20個青年人一齊去一個咁樣嘅一個方式嘅露營時間咧係一個週末啫。但係結果去到嘅時候咧，就剛啱個天氣冇咁好哇！一路落雨啊，咁一落雨嘅起身咧就好麻煩啦，唔似我哋去Red Rock Bible Camp 咁樣，有好多間房咁嘅情況，係只一個亭。我哋大家咧嗰啲青年人，佢哋攞嗰啲咧帳篷嚟到咩喺嗰度瞓覺都唔方便。咁喺呢個亭入邊10幾20個人堆埋喺嗰個段期間咧，我哋食嘢，我哋要整嘢食咧，出邊又落雨又打風，非常嘅唔方便。但係都感謝神，因為仲始終可以遮到有個瓦頂嚟到擋住大風雨。我哋就喺呢個亭嘅四周圍咧，盡量攞嗰啲嘅膠布，可以嚟到遮蓋得幾多就遮蓋得幾多。咁嗰晚咧當然都比冇咁好瞓啦比較會凍一啲。咁喺10幾年前咧，又係同越南教會去 Red Rock Bible Camp。我哋玩堂每一年都差唔多喺嗰度去咗好多次。越南人咧係嗰一次同我一齊去嗰個 Red Rock Bible Camp。嗰年咧就碰啱咧，我哋嗰個營地嗰個附近非常嘅大風雨。我仲好清楚記得就係星期六晚我哋喺嗰個禮堂散會嘅時候，出邊打大風，又落大雨，又開始閃電。我哋要逐個逐個咧嚟到攞啲遮嚟到遮住嗰啲老人家，等佢哋可以翻佢哋嘅營地入邊去房去宿舍嚟到休息。咁嗰晚就停電啦。我哋都感謝神，雖然出邊係咁大嘅風雨，雖然係咁嘅停電，但係始終仲有一個地方可以嚟到避風，可以避雨。我哋人生入邊好多時候暴風雨係會隨時嚟嘅，各種唔順利嘅事情、天災人禍、意外，隨時都會發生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呢啲咁渺小嘅人類，我哋實在好需要有個地方，可以俾我哋去到避下。我哋喺最近阿富汗個地震，一下啫就超過1000個人喪失生命。咁最近南亞嗰度又有水災，又有好多人喪失生命，好多人失去咗個家佢嗰間屋都失去咗。種種天災戰爭帶嚟嘅嗰啲後患，幾多人係流離失所，再冇瓦遮頭呢？所以我哋人實在好需要有一個地方，呢個地方係容許我哋喺我哋人生遇到好大嘅暴風雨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走入去嚟到避下。所以今日我同大家咧從詩篇46篇嚟到分享4點。第一點咧就係，雖然環境係好惡劣我哋睇下46篇第2同埋第3節，聖經話雖然地
所以地須改變，山須搖動到海心，其中的水雖憑險翻騰，山雖因海漲而戰抖，我們也不害怕。短短嘅2節經文提及到有4個情況，雖然地會改變，嗰個山都雖然可以被震動到搖動到去海心，水咧雖然當其時係被大風浪搞到去翻騰，嗰個山雖然因為海漲而戰抖。嗱，我哋見到呢啲大自然嘅情況係非常可怕嘅，係咪？我哋人企喺一座山嘅面前，我哋實在好渺小。我哋人面對大海，我哋都係好渺小。但係就算係咁宏偉嘅山，咁大嘅海，當呢啲山同埋海一路係咁樣嘅變化，聖經話我哋亦不害怕。所以喺詩篇46篇帶俾我哋好大嘅安慰，但係亦都陳述俾我哋知道，我哋人唔會話我哋一生都係平平坦坦嘅落去嘅。好可能我哋就算信耶穌嘅人，我哋好多時候我哋或者係因為自己嘅過犯，神要管教。但係有好多時候，我哋並唔係因為我哋本身嘅過犯，但係都有一啲唔順利嘅環境，甚至係威脅到我哋性命嘅環境發生，嗰啲事情發生都係上帝允許。上帝係允許所有嗰啲事情發生，喺後邊有上帝要教我哋嘅功課。所以我哋可以從以賽亞書36章第2到第4節嚟到睇下，呢度記載咩？呢度記載話亞述王，佢嗰陣時候咧，佢就差遣咗佢嘅手下率領大軍啦，要嚟到去攻打耶路撒冷。呢件事情已經距離而家大概2700幾年前啦，一段好長嘅時間。當其時北國以色列已經係亡國，係亡喺亞述王嘅手下。而家亞述王係繼續去打周邊好多嘅國家。佢而家跟住要打南國猶大。而當其時希西家做緊皇帝，咁希西家做皇帝，希西家開頭因為亞述國嘅強盛，咁呢個希西家呢，佢就同周邊嘅一啲國家嚟到結盟，諗住同大家一齊結盟就可以嚟到對抗亞述王嘅強帝。嗱，希西家呢，佢本身又認識神，但係有好多時候信心亦都唔夠。當面對困難嘅時候，佢初期嘅時候，佢就係同其他周邊國家嚟到聯盟去對抗。但係當佢咁樣對抗嘅時候，我哋見到喺呢個聖經提及到亞述王嚟到派人嚟到同佢哋傾偈。咁希西家亦都派啲官員嚟到去面對，大家就喺路上相遇。咁亞述國嗰邊嘅啲威脅嘅說話就提咗出嚟，但係去到37章咧，我哋見到仲更加嚴重。36章已經係喺路上嚟到講啦。換句話就係提醒嗰幾個官員，你翻去轉達俾希西家皇帝聽，冇人可以救以個猶大百姓可以脫離亞述王嘅攻打嘅。咁去到37章咧，呢個亞述王索性仲派埋使者直接去見希西家。第9節話係打發使者去見希西家，最先就喺路上嚟到透過啲官員翻嚟轉達，而家索性透過佢嘅手下去同希西家見。換句話講，嗰啲威脅嘅說話越嚟越近，越嚟越嚴重，同埋陳述出一件好緊要嘅事實。就有個使者話，你同猶大王希西家咁樣講，唔使諗住啦，可以靠住所依靠嘅神耶路撒冷一
定會落喺亞述王嘅手㗎，你哋唔使諗住唔會。你諗下睇亞述王，佢一路攻打，有邊個國家嘅神可以救佢哋咧？嗱，我哋見到當其時希西家同埋猶大百姓，佢哋所面臨嘅就係咁危險嘅環境啦。北國已經被打咗落嚟，而家哋南國又俾攻打咗好多座城，咁而家亞述軍又已經係兵臨佢哋嘅首都耶路撒冷呢一橛，係幾危險幾危急。正如聖經所講嘅話，雖然咁危急，嗱，呢個時候希西家王佢哋所面臨嘅情況就係咁樣。弟兄姊妹，希西家王係面臨咁危急嘅環境，喺呢個環境嘅時候可以做乜嘢呢？我哋睇下，只要嚟到信靠上帝，無論環境係幾惡劣，弟兄姊妹，你只要依靠上帝，所有嗰啲惡劣嘅環境都可以改變嘅，因為我哋所信嘅呢位神唔係好似其他啲民族嗰啲假嘅神。亞述王佢以為佢自己攻打到咁多嘅地方，佢以為佢自己贏晒，佢以為佢自己係無敵天下。如果上帝唔允許，佢根本就冇辦法去做乜嘢。但係佢太過狂傲，佢太過驕傲，佢以為靠佢自己就可以贏咗全部嘅佢想征服嘅地方。今日我哋人類都係咁，我見到喺呢個世界上70幾億嘅人口，都有好多嗰啲執政掌權嘅，好多個都以為自己係可以嚟到想做乜嘢就可以做，好多人都諗住自己好強，然後咧就憑自己意思。我哋人今日以為自己可以勝過一切，甚至嚟到挑戰創造宇宙萬物嘅真神。我哋人實在好無知，亞述王都係咁樣，所以佢派嗰啲使者嚟到威脅希西家，講俾希西家聽，冇邊個神可以救佢嗰個民族嚟到脫離亞述王嘅手嘅。但係希西家今次佢唔再好似以前去尋求人嘅幫助，去結盟嚟到對抗。今次我哋見到喺以賽亞書37章14節，希西家喺呢一次咧，佢從使者嘅手入邊接過書信嚟，佢一睇完，佢做乜嘢呢？佢就上耶和華嘅殿，將書信喺耶和華面前展開，向神嚟到禱告。佢好清楚噶，佢承認佢所信呢位神係坐喺以基路伯上高萬軍之耶和華以色列嘅神，係創造天地嘅神，係萬國嘅神。去求神嚟到聽，求神嚟到睇下佢嘅處境，睇下佢而家係所面臨嘅處境。佢面臨咩處境？佢面臨緊西拿基立呢個亞述王嘅威脅，佢嚟到向神求。弟兄姊妹，今日你嘅情況係點？可能我哋今日嘅情況唔會好似希西家當時面對咁樣嘅情況。希西家面對嘅時候就係叫生死存亡，佢國家只能夠係一就係選擇投降，羞辱嘅臣服喺亞述嘅皇帝嘅手下，而呢就可能會面對被亞述大軍過嚟一路嘅打敗。佢面對嘅係生死，佢嘅情況係好惡劣，因為亞述大軍太過多人啦，軍力係好強盛嘅。但係希西家呢個時候，佢嚟到依靠神，佢終於開始明白，我哋人今日唔可以靠咩？
靠我哋嘅智慧咩？靠我哋嘅才幹咩？靠我哋嘅學識咩？靠我哋嘅經歷咩？冇錯，我哋有嗰啲都係好，但係到真真正正危難嚟到嘅時候，暴風雨嚟到嘅時候，我同大家講，我哋人真係乜都唔係。你諗下睇，當呢個疫情一發生嘅時候，到而家，全世界各地嘅人，大家一路喺度研究，開始試驗，開始研發一啲嘅藥可以出嚟，希望能夠控制，能夠除開咗呢一個病毒。但係結果呢，嗰個病毒一路在演變。我見到有啲地區好咗，冇幾耐又再疫情又再爆發。而喺過去呢段期間，大家終於發現一個現實，就係大家要接受同呢個病毒共存，唔係嘅話經濟將會係崩潰。但係就算要接受同呢個病毒共存嘅時候，又有邊一個會諗到喺幾個月前俄羅斯嚟到攻打烏克蘭呢？咁可能我哋覺得俄羅斯攻打烏克蘭呢啲事情發生喺歐洲，同我哋冇關係。大家係見到啦，因為呢一場嘅戰爭，全世界面臨食物嘅短缺，所以好多嗰啲日用嗰啲食物全部係起價好多倍，好多國家面臨到通貨膨脹得非常緊要，大家嘅薪水冇乜嘢嘅起，但係大家嘅生活係越嚟越困難，甚至到喺亞洲有幾個國家，因為過去嘅借貸問題，已經係國家面臨破產嘅地步。今日我哋人類面臨嘅國家都會面臨到咁嘅困境，幾多個科學家、經濟學家，大家都研究點樣解決，都解決唔到。同樣嘅，我哋呢啲普通嘅人，我哋可能就係面臨到咩呢？或者突然間我哋嘅身體出咗狀況，開始衰弱，開始有啲嘅病出現，或者我哋工作唔順利，或者我哋睇見我哋嘅前景係好似好暗淡，或者我哋都唔知道跟住呢一啲嘅困難仲會拖長得幾耐。你同我唔知，雖然我哋唔係好似希西家所面對嘅咁嚴重，但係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可以乜嘢呢？我哋可以學習希西家嚟到神嘅面前，就好似喺詩篇46篇8到10節提醒咩呢？你哋嚟睇耶和華嘅作為，睇下神點樣使到呢個地點樣個荒涼，佢可以止息刀兵，直到地極，去折弓，去短槍，去將戰車焚燒喺火中。你哋要休息，要知道我係神，我必喺外邦中被尊崇，喺遍地上也被尊崇。嚟睇下神嘅作為，神咩作為呢？就係睇下神嘅大能。神想令呢個地荒涼，呢個地就荒涼；神想止息刀兵，就可以止息刀兵。相信大家仲記得，當摩西帶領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嘅時候，法老派追兵追到以色列人冇路走啦。佢哋去到紅海之前，佢哋冇路走。上帝唔知道面前有紅海咩？點解上帝要帶領以色列人去到紅海前呢？就係上帝讓允許去自己嘅百姓去到山窮水盡嘅時候，去到冇路嘅時候，上帝顯出嘅大能，紅海嘅水分開。
同樣嘅，今日你同我，可能我哋大家面臨嘅啲困難唔一定相同，但係無論係幾困難，就好似詩篇第46篇2到3節話咩？雖然咁樣，雖然咁樣，我哋都唔需要怕。你可以做嘅係乜嘢咧？你就要休息，好似46篇啊，即係我所講第8到第10節，你哋休息，你哋安靜，安靜喺神嘅面前，嚟到睇下神點樣做嘢。所以聖經好多地方教導我哋祈禱，我哋交俾神，然後我哋睇神點樣做嘢。摩西當其時都同樣嘅對啲百姓話：你哋企喺嗰度唔使出聲，睇下神點樣去做嘢。神可以將紅海嘅水分開，神今日都可以嚟到解決我哋嘅困難。但係神點樣解決？神幾時解決？你唔知，我唔知。我哋安靜，我哋休息、放鬆、等候佢。所以喺詩篇62篇就教導我哋，詩人話：我個心啊，你當默默無聲，專等候神，因為我嘅盼望係從他而來。唯獨他是我的磐石，我嘅拯救，他是我的高台，我必不動搖。我的拯救，我的榮耀都在乎神，我力量嘅磐石，我嘅避難所都在乎神。你們眾民當時時依靠他，在他面前傾心吐意，神是我們的避難所。弟兄姊妹，你睇下詩人點樣提醒我哋，佢話神係我哋嘅避難所噶，所以我哋可以嚟到佢面前，我哋時時嘅依靠佢。我哋嘅神會覺得好厭煩，唔會話你時時你都煩住佢，佢唔會嘅，佢反而好希望、好喜歡佢嘅兒女嚟到佢面前，將大小難題呈上俾佢。你係咪正在希望上帝為你開路，揾到一份適合你嘅工作呢？你係咪面對十字路口要點樣選擇行邊條路呢？你係咪經歷一個新嘅轉變，好多樣嘢你要重新去適應呢？或者你而家係面對緊其他嘅，因為年齡嘅關係，你嘅身體都越嚟越衰弱，好多事情你需要掛慮。無論乜嘢情況，神嘅說話再次提醒我哋，我哋要時時依靠佢，嚟到佢面前，默默無聲嘅等候佢，睇下佢點樣做嘢。佢係我哋嘅磐石，我哋依靠佢，我哋唔會動搖嘅，弟兄姊妹。佢係我哋嘅避難所，識得依靠佢嘅人，我哋心入邊會得到安穩。所以從嗰個詩篇46篇，我哋學到第3個功課就係必能走出困境。我哋一定可以嚟到走出困境。除咗我哋睇見，雖然個環境惡劣，只要信靠上帝，我哋亦都必能走出困境。喺以賽亞書37章21到23節，當以賽亞嘅說話臨到俾希西家話，神呢聽見咗希西家，你嚟到求神攻擊亞述王西拿基立，所以神就咁樣講啦。神話呢呢個西拿基立將會被藐視嘅，因為點呢？西拿基立你竟然夠膽嚟到辱罵永生神，嚟到褻瀆神，你嚟到攻擊神，所以耶和華論到亞述王話，佢必定唔能夠嚟到耶路撒冷城，亦都唔可以喺呢個地方射箭，唔可以帶盾牌嚟到城嘅門前，亦都唔會築壘攻城。佢從邊條路嚟，就必
定從邊條路翻去，必定不得嚟到呢個地。呢個係耶和華所講嘅，因為神為自己緣故，為其僕人大衛緣故，必保護拯救這城。如果大家留意嚟到讀呢段嘅經文，神嚟到默示俾以賽亞，讓以賽亞嚟到回覆希西家，講出上帝已經係聽到希西家嘅祈求。然後上帝講乜嘢呢？上帝話佢將會管教亞述王，管教到呢係用好多好肯定嘅語氣，必唔能夠嚟到呢個城。亦都呢從邊條路嚟，必定從嗰條路翻去。你見到咧喺呢段經文入邊好多係必定、必定、必定。神嘅說話一發出，一定會成就。各位弟兄姊妹，當希西家識得嚟到依靠上帝嘅時候，我哋見到佢就可以走出困境。正如詩篇46篇4到6節嗰度話咩呢？有一道河，呢個河嘅分叉，使到神嘅城歡喜。呢個城就係至高者居住嘅聖所，神在其中，城必不動搖。到天一亮，神必幫助這城。外邦喧嚷，列國動搖，神發聲，地便融化。喺詩篇125篇第1節話：依靠耶和華嘅人，好像錫安山，永不動搖。弟兄姊妹，你從神嘅書入邊，你睇到乜嘢呢？你有冇睇到依靠神嘅人，就算列國動搖啊，我哋都唔會動搖。就算睇上嚟呢個世界嘅環境好似係越嚟越差，睇上嚟似乎係好暗淡，但係聖經講咩呢？到天一亮，神必幫助這城。黑夜可能好漫長，有幾長呢？你唔知，我唔知。神允許呢個困境，呢個疫情再延長到幾耐，我哋唔知。神允許俄烏嘅戰爭仲會延長幾耐，我哋唔知。神允許呢個通貨膨脹會嚴重到咩地步，我哋唔知。但係有一樣你知，我知，點解呢？從神嘅說話睇見，神嘅說話講好清楚，就算列國會動搖，外邦點樣嘈生晒都好，神一出聲，所有事情都解決。而且我哋嘅神係喜歡，係願意聽佢兒女嘅祈求。到天一亮，神必幫助這城。你只需要依靠佢，你就永不動搖。所以喺箴言18章第10節，神嘅說話提醒我哋，耶和華嘅名係堅固台，義人奔入便得安穩。無論你喺人生當中，你任何時候，你遇見困難，你遇見危急，你走去投靠神，你就可以得到安穩。我哋做父母嘅，我哋有呢種嘅經驗。點樣呢？就我哋見到我哋嘅仔女好細嘅時候，無論咩場合，出邊行雷閃電又好，佢哋驚。但係當佢哋嚟到走到爸爸媽媽呢一處，爸爸媽媽一抱住佢哋，一攬住佢哋，佢哋就可以安靜落嚟，唔好咁驚。因為喺爸爸媽媽嘅懷入邊，佢哋會覺得好安詳。佢哋相信父母會嚟到保護佢哋。弟兄姊妹，你同我係神嘅兒女，我係神嘅兒女，神唔愛我哋咩？神如果我愛我哋，神唔會
任憑我哋繼續係好似無依無靠㗎。所以我哋如果遇見幾多嘅困難都好，遇見幾危急都好，我哋擔心我哋前面嘅路又好，點都好，記得學希西家，聽見個威脅嘅說話嚟到神面前，向去禱告，向去陳明，然後就默默無聲等候去解決。你走到去嗰度，你就得到安穩。我哋好多人因為唔同嘅環境，我哋就離開咗我哋嘅家鄉。離開家鄉睇上嚟係一個全新嘅一種嘅經驗，你唔知會點，但好似你一啲都唔熟悉。但係因為我哋認識神，神就一步一步嘅帶領我哋。喺29年前，我都帶住我太太同埋我仔，都離開咗越南嚟到呢個地方。嚟到時候，一切要從頭開始，語言係一個關，好多嘢要適應。但係當我哋嚟到嘅時候，我哋知道我哋係神嘅兒女，無論大小嘅事情，我哋都交俾神。我哋就見到喺過去呢段期間，神嘅恩典、神嘅信實，永遠冇離開我哋。投靠佢嘅人就得到安穩。然後我哋就嚟到學詩篇46篇嘅第4點，就係在神並冇難事，在神並冇難事。我哋見到雖然環境好惡劣，你只需要依靠神，你必能夠走出困境。點解呢？因為喺上帝冇難成嘅事情。我哋睇以賽亞書第37章36到38。當以賽亞奉上帝嘅名嚟到講俾希西家聽，上帝已經聽見祈禱。後來事情發生係點呢？37章36到38節話，耶和華嘅使者出去喺亞述營中殺咗185000人。使者一出去，一晚啫，亞述大軍引以為榮嘅自豪嘅185000嘅兵，一下就死啦。所以亞述王立即拔營翻去自己嘅地方，喺翻去之後，佢就俾人殺咗。以色列嗰個希西家同埋猶大國嗰啲百姓，佢哋嘅危機就解除咗。原因係乜嘢呢？原因就係神嘅使者出去。但係神嘅使者幾時出去呢？就係希西家嚟到向神嚟到陳明佢嘅困難。從嗰陣時候，亞述國嘅兵力就開始弱咗，因為一起死咗咁多個人，佢嘅兵力開始弱咗，所以冇幾耐，亞述國就俾巴比倫國嚟到替代咗。但係從呢度我哋可以見到乜嘢呢？我哋可以見到，我哋一神如果要解決，一下就可以解決。如果大家熟悉以色列人要出埃及之前，上帝要降下嗰10個災禍就好簡單嘅。上帝要降下乜嘢嘅災禍，就乜嘢災禍可以立即發生。上帝要解除嗰啲災禍，嗰啲災禍就立即解除，因為在神並冇難成嘅事情。我哋睇下創世記18章14節上，好熟悉嘅一句話：耶和華豈有難成嘅事嘛？有幾多事情係神唔能夠做呢？弟兄姊妹，你信咗主有幾多年？喺你遇見困難嘅事，你有冇諗到上帝可以解決呢？你有冇擔心你嘅前途？如果你擔心你嘅前途，你有冇諗到呢一節經節話上帝豈有難成嘅事呢？對於上帝嚟講，冇咩事係難嘅。上帝講要咁樣就咁樣，
上帝個話一發出就成立。弟兄姊妹，將你自己嘅所有事情帶到面前，正如希西家一帶到神嘅面前，佢嘅危機，佢國家嘅危機就解除咗，因為神冇難成嘅事。正如詩篇46篇第1節、第7節、第11節3次嘅提醒我哋乜嘢呢？神係我哋嘅避難所，係我哋嘅力量，係我哋喺患難中隨時嘅幫助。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哋同在，雅各嘅神係我哋嘅避難所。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哋同在，雅各嘅神係我哋避難所。一篇短短嘅11節嘅經文入邊，竟然有重複咁多次嚟到提醒我哋，神係我哋嘅避難所。詩人想講乜嘢呢？詩人就係想講俾你知道，我哋喺呢個地上所過嘅一生，好可能我哋會遇見好多困難，但係啲困難雖然好似啲山咁樣搖動啊，咁緊要，雖然好似大海嗰啲波浪咁樣滾動咁緊要，我哋如果識得依靠神，我哋就能夠解除咗個問題。神可以解決，因為喺神嚟講冇難成嘅事情。你可以走到去神嗰處，你可以嚟到投靠佢，你就得到避難。喺英國好多嗰啲漁民，大家知道英國嘅呢個國家咧係靠海嘅地方好多，好多人係當其時係打魚為生嘅。喺你打魚嘅生涯當中，大家知道啲漁夫咧最怕嘅咩咧？最怕嘅就係暴風雨，係咪？但係好多個信主嗰啲基督徒嘅漁夫，佢哋出去咧去打魚嘅時候，佢哋心入邊因為認識上帝、依靠神，所以佢哋得到好大好大嘅安慰。佢哋得到好大安慰，因為係乜嘢咧？因為佢哋知道就神係佢哋嘅避難所，特別係暴風雨嘅時候，亦都可以係佢哋嘅避難所。喺我青年嘅時候，我有喺教會入邊嘅詩班有唱過一首詩，就係暴風雨中之避難所。呢首詩歌呢係非常安慰嘅一首詩歌，就好似我所講，嗰啲英國嘅打魚嗰啲漁夫，佢哋咧因為認識上帝，佢哋嘅信心得到堅定，佢哋得到安慰，佢哋出海嘅時候，就算遇見幾大嘅暴風，佢哋都唔怕，佢哋可以從心入邊唱出神係我哋嘅避難所，係我哋暴風雨中嘅避難所。我哋大家一齊嚟到聽呢首詩歌。在我来临我的
好，我哋一齊嚟到做一個祈禱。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主你係我哋嘅磐石，可以成為我哋人生中遇見暴風雨嘅時候嘅避難所。求主時刻嘅提醒我哋弟兄姊妹，喺我哋遇見困難嘅時候，喺我哋感覺到彷徨嘅時候，我哋感覺到無助嘅時候，求主提醒我哋嚟到你面前，投靠你，等候你開路。我哋感謝你，我哋相信你必定會成就我哋心入邊所求嘅。求主堅定弟兄姊妹嘅信心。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